阿卓同你講鬼故嘅時間啊，咁今集都係啦，有我哋個拍檔袁哥哥，咁就同你哋一齊係啦，分享一啲靈異嘅鬼故事。哇，咁今集講嘅嘢，即係今集講嘅內容咧，就係發生喺一個屋村入面嘅。咁呢個屋村嘅靈異事件咧，咁就其實都發生喺我本人身上嘅。因為嗰陣時我就好記得呢件事嘅，到直至到而家嚟講啊，永遠我都好記得。即係點解咧？嗰個屋村就係喺天水圍，天耀村嘅發生。咁你知㗎，咁較早即係好多年前左右啊，天水圍其實都會發生一啲即係基本上都係經常性會發生一啲叫做命案啊。即係跳樓啊呢啲，咁我諗大家如果係住喺天水圍內嘅，都知道係好耐之前喺天水圍成日都會有啲事發生嘅。咁嘅故事咧就係講緊喺我細個嘅時候，仲我啱啱讀完書出嚟啦，冇嘢咁17歲嘅時候，咁你知㗎，嗰陣時係揾緊嘢做，咪成班 friend 一齊去一齊去。即係做下兼職啊，即係派下傳單啊，呢啲嗰陣時都未有智能電話嘅時候㗎啦，咁係啦，大家我諗都應該估過係幾個之前㗎啦。咁就一行人，我諗大約5、6個左右啦。咁就去咗天水圍嘅因為嗰時係幫一間叫做賣嘅二手書店派傳單啊。因為嗰陣時年少無知又真係最快揾到拍監做嘅就係呢啲㗎。我哋成班我諗大約5、6個人左右，咁就傍晚5、6點嘅時間，咁就去咗天水圍天耀村，咁就某一座上面派傳單。咁嗰座樓咧，係啊，上樓派傳單嘅。咁嗰座樓咧就好得意嘅，連續幾日都係發生咗2間跳樓嘅命案。連續2日？唔係連續2日，係連續，總之係嗰一個禮拜，即係一個星期之內啊，係發生2間跳樓命案嘅，係同一座樓。跟住咁啱就係你去嗰個禮拜。我諗應該差唔多啦，係啦，咁啱佢就我去過，即係嗰個禮拜啦。我最記得係點講咧？即係我哋派傳單之前嗰日就啱啱係已經有人跳咗樓。咁我哋當然唔知啦，因為嗰陣時冇乜留意新聞，嗰陣時淨你留意新聞嘅都係透過電視或者睇報紙。咁嗰陣時我其實好少睇報紙嘅，咁就唔知。好啦，咁咪我哋全部人咪上樓派傳單咯，大家梗係分頭行事啦。我哋有冇5個人？有5個人，咁梗係由最高嗰層就派到最底啦。咁派到去10幾樓嘅時候啦，咁就大家攰啦，咁坐喺即係聚埋一齊5個人。喺後梯食即係食係啦，大家知啦。休息下，跟住然之後突然間有一個人即係有一個朋友就挨咗喺牆入面，跟住然之後嗰個叫做咩咧？防火門砰一聲，自己開咗。係啦，因為嗰陣時啲防火門都好重嘅，咁斷估嘅風嚟講都唔會話真係吹到。係啦，個防火門喐啊，會係砰一聲咁樣，喐咗砰一下，突然間我哋全部5個人，好大聲，都有少少大聲嘅，見到個黑影，即係突然間喺我哋面前好似唰一聲咁樣閃過，跟住我哋大家你眼望我眼，跟住開始已經係叫做起晒雞皮啦，跟住然之後即刻知個咩事啦。衝翻出去就講，咁就繼續 OK。咁即係你仲有傳單未派晒，咁你嗰陣時係㗎頂硬上㗎啦。因為我哋講真都驚有人 check 我哋嘅，因為如果派唔晒，又或者撳咗咧，就會俾人扣錢嘅。
咁咪唔派嗰個層咯，跟住行落即係搭 lift 落兩層，跟住派，跟住我話落到兩層之後，都係分開左右兩邊排嘅。咁見到有一個間位，俾警察嘅封條封住咗。係啦，咁當然啦，一樣嘢我哋即係我同另外一個朋友就行過嗰個間位，就聽到個單位入面有人喺度笑，同埋好嘈喺度，即係好似傾緊偈，即係傾緊偈啊！當場好開心嘅。咁啊，但係嗰間屋係已經俾警察係封住咗㗎啦。跟住OK 啦，咁大家即係我聽到之後已經唔對路啦，已經即刻掹住我另外一個朋友，喂，走啊，唔對路啊！係啦，即係大家開始起晒雞皮啦。咁跟住我哋兩個人冇理其餘嗰兩個啦，已經嗰時，因為我已經驚到，我已經做衰仔，我哋落咗去樓下大堂嗰邊，係啦。跟住真係走去問個看更，好大膽嗰陣時候，喂，呢個單位好似頭先我哋啱啱聽到樣嘢，好似有人喺入邊。跟住個看更哥喺度講，冇可能，呢個單位琴日先至發生跳樓，應該冇人，係啊，跟住應該冇晒人喺入面㗎。跟住我哋開始驚㗎啦，跟住驚，因為我哋真係走咗出去，即係嗰座樓嗰度即刻係嘛，等我哋即係啲朋友嗰陣時，因為未有智能手提電話，嗰陣時有手提電話嘅，但係唔係智能嗰隻，就即刻打電話，喂，即刻落翻嚟啦，唔該我啊，呢層樓，跟住然之後大家都係啦落翻嚟，跟住然之後講翻，原來當時佢哋坐喺後樓梯，即係我哋全部人坐喺後樓梯嘅時候，都已經係見到有個黑影閃過㗎啦。跟住佢哋另外一 pair 人咧，都無管動晒，跟住另外一 pair 人咧，都已經喺度講呢樣嘢話，佢哋派另外一邊嘅時候，都 feel 到好似係有嘢跟住佢哋。跟住佢哋。好啊，咁呢件事發生完之後，即係點講咧？嗰日夜晚，咁我翻到即係咁我如常搭 lift 翻即係翻屋企啦。仲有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咁就去到嗰陣時，我諗都已經係11、12點㗎啦，夜晚。咁就突然間係因為我住12樓嘅嗰陣時。部 lift 去到7樓嘅時候，冇㗎喺我自己屋企嗰座啊，去到7樓嘅時候，無啦啦開咗個門，但係冇人入嘅，又冇人入，跟住我就係咁撳閂門，即係閂門嗰個掣啦，但係好搞笑嘅喎，部 lift 又唔閂門喎，好似係即係有人喺出邊咁，係啦，有人阻住部 lift 咁樣，部 lift 係淨係道門想閂。但又閂唔到，想閂又閂唔到咁樣開下閂下咁啊！好似有人係企咗喺個 lift 門嗰度，係阻住部 lift，唔俾佢閂嘅。跟住我開始驚啦，咁嗰陣時真係年少無知，咪念下佛經咁。嗰陣時自己本身都有食煙嘅，咁真係喺褲袋，係啊喺褲袋嗰度，咁啊唔係拎3支，我係拎咗一支煙出嚟，跟住點着咗。跟住呢個過程都耐，佢都唔閂門。係啊，都點着咗之後，成支煙擺喺個 lift 嘅門口嗰度。跟住再係啦，即係 lift 出面個門口。跟住之後好搞笑，部 lift 就閂翻門，就繼續翻上去。你屋企有樓層啦？係啊，我開頭以為我屋企個樓層，跟住再繼續上啦。咁我嗰時已經因為都好驚㗎啦，已經。一出 lift 就冇懷疑一樣嘢，咁我住12樓，原來部 lift 喺11樓開咗門，我就冇懷疑嗰個11樓。跟住我就衝咗去我屋企個單位度，係咁攞鎖匙開門，開唔到。門口一樣嘅。門口一樣嘅，因為嗰時係公屋，嗰時嗰啲公屋係你大閘唔俾改㗎嘛，係，所以門口係一樣嘅。咁我又冇留意個門牌，跟住我話開唔到之後，發覺點解開唔到嘅？跟住我再望一望個門牌，11樓，
跟住我嗰下已經係開始已經好慌嘅。係啦，好慌好驚㗎啦。跟住然之後咁咪即刻跑一層翻上我屋企，翻上屋企咯。跟住我翻佢入屋，我媽喺度問我究竟發生咩事咁驚。跟住然之後就同佢講我頭先去咗即係我頭先唔知點解部 lift 停喺11樓位，11樓度開唔到個門，因為我望一望先知原來11樓。跟住我阿媽就呆一呆。你知唔知道你樓下11樓今朝係啦，今日晏晝嘅時候係啦，有個人係啦，有個人死咗。係又係空中飛人。唔係空中飛人嘅，佢話喺屋企死，喺屋企過身嘅。係啊，但係就即係唔係命案，唔係自殺，唔係命案，係啊，係啊，唔係我話搞嗰部 lift 係好臭好臭。咁佢唔係獨居嘅，佢係運走，所以就係啊係啊。咁佢唔係獨居嘅，只不過係佢啲屋企人咁啱可能嗰幾日唔喺度，咁就係啦，就係啦死咗。咁所以嗰間屋係冇警察封條喺度嘅，因為仲有人住，係啊。我聽完之後，我真係成個打晒眼，一連串，係啦，一連串嘅咁嘅，所以點解話呢一件事嚟講，對於我嚟講，其實都刻骨銘心，係啦，頗為深刻嘅。咁都係一個屋邨嘅靈異事件啦。好，咁今集個故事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就若果大家中意我哋個 channel 嘅，歡迎俾個 subscribe 或者俾個 like 我哋，咁支持我哋啦。咁同埋若果有啲咩靈異嘅鬼故事都好，係啦，歡迎你哋係啦，大家可以留言版嗰個留言，咁就我哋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下嘅。好，咁多謝我嘅拍檔員嗰個先。好，咁今集係咁多先啦。OK，拜拜。